今日啲傳媒咧就大肆報道呢個前門良景村嘉興超級市場，又話佢係良心超市，又話領匯咧就係要趕絕佢，唔同佢哋續租約。照我睇咧，呢個領匯啊做得真係100%係啱嘅。你睇下佢哋賣嗰啲嘢，多乜花香油，我哋啊已經係價格到支平，賣23蚊一支，佢哋咧就賣到12個半，離晒譜。你話如果佢呢啲經營手法簡直係托勒斯，想壟斷晒我哋嘅壟斷地位咁我哋邊度賺到錢食嘅，真係冇啖好食嘅嘛。所以當得呢個領匯幫手趕絕佢就啱我啦。你話如果我哋搵唔到食，我邊度甩嚟咁多錢捐俾你班同貴啊？係嘛？咁樣香港呢個 GDP 咧又會跌落去噶咯，係嘛？而家香港 GDP 就靠我哋撐住，不斷咁推高晒啲物價，推高樓價，咁樣先至頂咗10幾年啦，真係都好辛苦啊！真係我哋辛苦到脈都着唔落啦，唉！而家俾你哋挑戰我哋嘅龍頭地位，發你個夢啦，真係。所以呢，領匯做呢次呢，真係非常之好，我覺得應該要嘉獎呢個領匯嘅